大家好，我係盧蘇，今次嚟到珠海咧，又住翻呢間象皇酒店啦。咁喺港珠澳大橋過完關揸車過嚟咧，都係大概10零分鐘到。有揸車嚟啊？提前10分鐘同我哋管家講，然後出車嗰時咧，提前10分鐘同佢講就可以出車噶啦。咁喺酒店裏面咧，有啲咩需要咧，都可以 through 呢個 WeChat 咧同佢哋溝通。如果大堂嗰度唔記得 scan 嘅話咧，房卡上面呢度都仲有噶。今次淨係得我哋一個 family， 所以今集咧可以同大家開箱佢哋嘅普通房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哋今次就用咗 Trip.com book， 因為格個價佢係最優惠。咁埋單咧唔使500蚊港幣。好啦，咁入咗嚟之後咧，左手邊咧就有個衣櫃，而右手邊咧就有張 sofa。咁 sofa 對住咧就係個浴室啦。話你睇下呢個正方形嘅 bathtub 幾大？呢度都係做咗乾濕分明噶。沖涼呢邊咧係右手邊嚟噶。哇，佢而家淨係得翻咧洗頭水同護髮素係用 Ahava。另外廁所咧就喺左手邊噶。我覺得呢度嘅空間咧都相當夠用啊。咁佢啲拖鞋咧就放咗喺床頭櫃嘅下邊，而床頭櫃嘅上面咧都設有 USB 嘅插電頭。另外 mini bar 嘅汽水、茶包同埋樽裝水都係免費噶。好啦，係咁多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